一場，但係今日我都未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姜濤，歡迎嚟到我姜濤嘅第二個個人演唱會，多謝你。曾經呢一個演唱會經歷過好多嘅一啲變動啦，一啲改動啦。咁我本人同埋團隊亦都經歷過好多內心嘅掙扎。咁但係到最後，我哋都決定開呢一場演唱會俾大家，因為希望可以俾到少少鼓勵大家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少少呢一年自己嘅一個小故事，係關於我姜濤內心嘅一件事，就係、其實姜濤一直有分姜濤 A、姜濤 B。我姜濤 C 啊，姜 B， 即係姜濤 A、姜濤 B 啦，好分啲啦。咁我冇同世榮講啊，所以世榮唔使驚我會講錯嘢。我有諗過我今日講緊啲咩嘅 ，OK？ 我會跟住個朗講，但係我都加咗少少自己嘅嘢，都叫做唞多陣。咁姜濤 A 咧，呢一年就過去嘅嗰幾年，姜濤 A 係一個好直接、好專注喺自己嘅事業方面，好專注人哋點樣睇自己嘅一個人。姜濤 A 其實佢並唔係你哋喺台上面見到嘅嗰個佢，因為姜濤 A 佢只要出現喺離開台嘅時候，所以姜濤 A 嘅面貌就係得身邊嘅一啲人睇過。咁花姐成日話頂唔順我，都係頂唔順姜濤 A 嗰個面貌。係嘅，佢係一個好任性、好直率嘅一個人嚟嘅。佢會俾情緒所主導咗自己，而過去嗰幾年就係我一直俾好多嘅情緒主導咗自己。冇去真正同自己溝通過。雖然我成日都同大家講話，你哋要同自己溝通多啲，但我發覺原來我從來冇同自己溝通過。我只不過呢幾年就俾姜濤 A 主導咗好多嘅情緒，亦都傷害咗好多覺得自己身邊好重視、好珍視嘅人。咁所以跟住嚟呢一首歌，就係喺我過去呢一年入邊，我同自己嘅一個對話，而嗰個自己，希望你哋今日都可以見到。半年我中意研究好多嘅宗教、佛學，一啲關於靈性哲學嘅好多嘅一啲嘢，都係為咗令自己嘅心理啦，可以去接觸多啲唔同層面嘅一啲知識，去學習多少少嘢。所以呢一個演唱會其實都用咗少少關於兩極陰陽嘅一啲概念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呢半年嘅一啲經歷同埋心聲。頭先講到姜濤 A， 咁從而家就講下姜濤 B 咯。唔係叫你哋揀。姜濤 B 咧係啦，就你哋講係姜 B 啦。姜 B 係一個好懂事嘅小朋友嚟嘅。姜 B 佢冇姜 B 係姜濤 B 啊。姜濤 B 佢係一個好懂事嘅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好理性嘅一個人。但係佢發覺呢幾年佢越嚟越冇辦法同姜濤 A 去溝通，因為真係有太多嘅事情發生嘅時候，姜濤 A 俾情緒主導咗好多。慢慢姜濤 B 冇辦法去 handle 到佢，咁所以係真係好難去控制到呢一個人，係，所以導致姜濤 B 都唔知點做，只可以每一次都係同姜濤 A 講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咁樣唔得㗎，你唔中意。但佢忽略咗姜濤 A 真正想需要嘅嘢。姜濤 A 佢係特登想咁樣，佢就係想要，佢就係好擔心失去，佢好冇信任，佢唔相信呢一個世界真係咁愛呢一個人。我琴日咧睇到你哋喺演唱會隔離有個酒店嘅，你哋咪擺咗好多嘅展覽嘅係嘛？唔知咩20幾個。我琴日喺屋企睇嘅，因為我琴晚先睇到，原來咁樣㗎。其實我當喺電視上面睇嘅時候，我發覺，哇！我唔知道，其實我有啲陌生嘅，我唔知道你哋支持嘅嗰個人，我有一瞬間覺得好似我都唔係好識你哋支持嘅嗰個人。成日都有呢啲感覺，係啊，即係你哋擺咗好多嘅展覽，擺咗好多嘅，我都唔知道係咪我唔知道我
係咪一個最真實嘅你哋俾你哋支持？所以過去嗰幾年我一直唔知喺姜濤 A 同姜濤 B 之間作出一個選擇，我唔知要點樣揀。相信自己。然後到最後我係唔需要揀嘅，因為姜濤 A 又好，姜濤 B 又好，都係姜濤。所以我發展翻去嗰個，我唔需要佢哋兩個對立，我需要佢哋共生，因為只有共生，你先至可以變成一個 better man。